Welcome, guys, to the third episode of the Lululemon is Talking Mental podcast, where we chat with incredible people to raise awareness on mental health. 咁今日咧，我好開心，因為我哋有個好特別嘅嘉賓。今日有個黎子偉同你一齊傾偈。我哋今日咧會即係傾嗰啲好 important 嗰啲 topic 啊，即係 overcoming challenges。咁呢個故事真係好 inspiring 啦！我聽到你嘅故事，覺得哇！如果真係有機會同你一齊傾，我覺得會真係好開心。咁好多人會認識你係個即係包山王 ，yes， 包山王同攀石高手 ，yes， 攀石高手，你可唔可以俾大家分享即係你成長背景係點樣？我就係我哋香港叫做基層啦，叫做公屋出身啦嚇。咁父母都要做一啲粗重嘅工作，咁唔得閒理我哋幾兄弟姊妹啦。咁由細到大，父母叫俾我嘅信息都係書讀到就讀上去啦，讀唔到嘅就早啲出嚟社會做嘢。我好細個就發現咗我讀書就冇乜興趣啦，咁就好活躍啦，乜都玩啦，即係有田徑啊、乒乓波啊、籃球啊、手球啊，咁樣樣都玩得幾好。咁亦都係開始覺得自己呢一方面又有啲優越感同成功感啦，就開始諗我可唔可以將來可以代表香港出去比賽咧？可唔可以成為一個運動員咧？咁當其時我同我父母講話第日我想做運動員，咁當其時係俾佢哋鬧嘅因為佢哋唔知道運動員係咩嚟嘅。直至到我去到中學，我就喺我學校度玩咗第一次嘅攀石。咁人哋好似好難先爬到上去。我就可能1-2分鐘好輕易跑上去啦嚇，咁跟住我就開始諗，我諗半年時間到啦，跟住開始慢慢訓練就可以代表香港出去參加一個青少年嘅比賽。咁嗰場比賽亦都攞咗人生裏面第一面嘅亞洲青少年冠軍啦。咁嗰個獎牌就開始令到我攞到體育學院嘅獎學金啦。咁嗰個獎學金當其時每一個月就大約發放700-8千蚊俾我啦嚇，咁我就有家用啦，咁就攞3000蚊嘅獎學金就俾我父母咁樣。咁結果咧喺嗰個階段裏面咧，我父母就冇再阻止我做運動員啦因為當其時我未有獎學金之前咧，就成日鬧我即係放學點解又唔溫書唔做功課去咗邊度玩咁樣。咁但係我同佢講，我唔係去玩，我去咗練習。但係佢唔知練習係咩嚟嘅。喺嗰刻裏面，我開始發現原來夢想呢樣嘢可以靠自己去到實踐嘅。咁喺香港都係好現實㗎啦。咁你只要喺達標，你就可以攞到嗰份獎學金啦。咁結果我就喺嗰一年開始就不停逼自己練習，練得好犀利，亦都好勤力咁樣啦咁就開展咗我11年嘅運動員之路咁樣啦。咁你朋友咧，你點同佢講？啲朋友當其時以為我係癲嘅因為我唔同佢哋玩啊嘛，我將啲時間用晒去到 training， 佢哋叫我去卡拉 OK 去行街，去睇戲甚至乎拍拖。咁當其時都唔諗呢啲嘢啦真係用2年時間去封閉自己，同自己講呢樣嘢係值得嘅。咁你攞咗冠軍嗰陣時候咧，係咪慢慢支持你定係完全唔係好知你去做啲咩我諗我做咗2年之後，我2000年出道嘅，去到2002年，我真係贏咗好多獎，亦都好多嘅報導。我嗰段時間，我父母係唔知我去咗邊嘅，因為我朝早6點鐘我落街跑步，跟住返學，跟住放學就去練習，夜晚11-12點先返屋企。基本上佢哋都瞓咗㗎啦。佢哋又6點鐘又出門口又開工咁樣，我哋冇時間見面嘅。咁但係佢就知道我係好多機票嘅嗰個 receipt 喺度，個 passport 好多印係啦。原來又去咗邊度比賽啦，去咗邊度啦咁樣。直至到2年之後，我記得我隔離個鄰居係開門攞住一個報紙去俾我嘅父母睇。呢個係咪你個仔嚟㗎？你個仔好犀利喎，已經係亞洲第一咯咁樣。喺嗰刻裏面，我父母係嘴角有啲微笑嘅。咁我覺得我做到啲嘢係令到佢哋自豪啦咁樣咯。咁你全部係自己安排嘅喎？我即係搭飛機即係去唔同嗰啲地方，你自己安排。咁教練咧係咪自己揾你定係？教練就當其時我哋叫做有一個香港青少年集訓隊嘅教練咁但係佢都唔係全職，佢都係 part time 嘅。咁大部分時間都係運動員去咁樣，咁有時有1-2個隨團。
亦都試過係自己一個人單獨咁去比賽。而家細路仔啦，如果你想追嗰啲夢想，但係嗰啲 resource 即係唔係好夠啦，你可唔可以俾大家分享有啲 tips？因為你都唔係有啲 resource，但係你唔會揾啲藉口去做 chase 你個夢想咯。我諗唔係細路仔，可能大人都係遇到呢啲問題㗎。咁我哋要諗辦法，就係點樣利用自己有限嘅資源去做到我哋想做嘅嘢啦。即係例如好似想當年我做一個運動員咁樣，咁其實都喺講緊係10幾年前嘅啦。咁個風氣冇依家咁好，依家都好似大家都尊重咗香港嘅運動員，或者俾多咗機會俾多咗啲配套。咁但係當其時我哋雖然有政府嘅幫助啦咁深刻嘅就係我亞洲冠軍都做埋，我好想攞到呢個世界排名。咁亦都係完成咗我呢個最後嘅運動員心願。咁點做咧？咁當其時我記得係自己一個人就去咗歐洲流浪啦。咁成大半年不停咁去比賽啦。咁但係當其時我係自己一個人去啦，即係我冇隊友啦，我冇教練啦，我冇治療師啦亦都冇領隊啦。咁我記得當其時係拎住一本歐洲旅遊天書咁就去啦。咁拎住2個大行李啦，咁一個50升嘅背囊，再拉住一個50升嘅行李篋。咁裡面一啲好深刻嘅咧，就係我裡面係有一個電飯煲啦，有套曲 set 啦，有個電磁爐啦，有包米啦，有好多嘅糧食啦，有罐頭啦，有方便麵啦方便麵一定啦。係啦，咁帶咗好多糧食係for我停留喺當地嘅時間，即係比賽期間我有住靚酒店，有專車接送咁但係如果滯留喺當地或者等下一站比賽之前咧，我就好似一個非法黑工咁樣，因為嗰段時間咧，我所有嘅使費都係要自己俾嘅。咁我記得當其時我唔記得喺法國定喺邊度食一個青蘋果係15蚊歐羅嘅。咁接近係當其時嘅150蚊港紙一個青蘋果，咁係我有生以嚟食嗰個最貴嘅一個蘋果。咁我就要慳住使，咁成個過程我覺得自己就唔似一個運動員嘅，亦都試過係食飯食到想喊嘅，流落異地，亦都好慘咁樣，又冇隊友分享，亦都係冇領隊。咁比賽過後就匿喺個最平嗰啲旅館。嗰啲旅館係點樣最平咧？係可能半市業階段半裝修咁好彩嘅仲會有熱水沖涼。咁係覺得自己點解要咁慘咧？咁慘為乜咧咁有時亦都係覺得有啲思鄉病，係覺得好寂寞好空虛咁樣啦亦都係叫自己我頂住落去，我要捱埋佢再過多幾站之後，我就完成咗我自己人生裡面一個難忘嘅一頁咁樣啦咁亦都試過喺當地為咗慳錢係如果去到啲海邊，我就捉嗰啲青口攞嚟煮飯食啦咁好多呢啲咁樣嘅特別經歷啦咁令到我覺得，如果你喺香港追夢想，你就唔好揾咁多藉口，反而你要諗自己擁有啲乜嘢。咁通常我將個夢想或者定咗啲目標咧，我就簡化佢可能我定咗係10個 step 咁樣去做運動員。咁最基本我要有啲心肺，我要好嘅體能，或者我要練到我成身每一忽都要好多 muscle 好多嘅力量咁樣，我先至可以做到餘下嘅動作。咁如是者我就做好咗前面嗰2步先啦。咁朝早自己落去跑步呢啲嘢控制到噶嘛。咁但係人就係有惰性嘅，冇人逼你或者冇教練睇住你，你就會偷懶嘅啦。或者嗰日我瞓遲咗，又唔會做噶啦。咁但係喺我發奮期嗰2年，我就好自律咁樣去做。咁呢啲其實係自己一個 mindset 係自己俾自己嘅。咁跟住我有咗呢一個咁樣嘅紀律之後，咁跟住我做咗頭嗰2個 step 啦。咁跟住發現原來3、4步我唔識嘅，我又會揾身邊一啲可以幫到我嘅朋友去問下佢，同佢傾下偈，有冇嘢可以幫到我咧？跟住又再問下啲前輩。咁如果香港冇嘅，又可以問下日本韓國咁其他朋友又願意同你交流。咁變相就一路咁樣拆解咗原來我經過咗呢個步驟，我已經完成咗8個 step 啦。咁剩翻2個 step 就係我去到已經係完成咗我個夢想。同埋我都聽到你即係好大個 message，don't give up hope。咁即係我覺得你細到大都有ambitious 嘅諗法啦。但係我哋知道，但係發生嘅意外，即係每個人都預計唔到呢件事嘅。咁你可唔可以講下即係頭6個月嘅你個情況同埋個感受咯？
當其時我手術醒返啦嚇，咁知道自己係變成咗一個半身癱瘓嘅人士啦，仲要攬住一個尿片，咁係最難接受嘅呢樣嘢啊！亦都係逼自己接受啦嚇，因為我嘅太太又帶住個肚咁樣，咁嗰刻裡面我係好想喊，好想發脾氣，但係亦都唔敢喊啦嚇，因為我要喺佢哋面前扮堅強。咁我同佢講話我冇事嘅，我唔會死嘅。我反而諗好咗，我幾時好返，我點樣喺輪椅上面生活。咁諗返轉頭，呢啲其實都係一啲自己安慰自己嘅説話，或者真係逞強嘅。咁當其時淨係諗點樣可以有短時間可以見到個仔出世咁樣，令到太太安心。一路諗落去，到咗出院嘅期間，咁我記得頭嗰6個月係唔想出街啦。或者出街嘅時間又驚人哋認得我啦，好介意人哋記得以前嗰個我係哇好犀利啊，係亞洲冠軍啊，係世界排名第8，佢攀石好叻㗎咁依家係突然間坐喺輪椅上面，我係乜都冇晒，我自己都經歷過係有一啲自卑嘅感覺，直至到係遇到一個事件啦嚇，出院之後我都好快咁樣去到用個輪椅，好想融入呢個社會啦嚇，亦都諗下自己仲有咩謀生嘅能力啦。咁既然自己仲有一個教練牌嘅資格，咁不如試下去再做翻教練嘅工作啦嚇。咁開始好快咁樣去揾到呢一個短線目標，就係我點樣去重拾翻呢個工作嘅能力咁樣。跟住如是者亦都係開始考翻車牌去學揸車，點樣輪椅揸車啦嚇。去到一個佐敦一個泊車嘅街泊嗰度，咁就見到一個人好好咁樣入我埋嚟幫我同我睇嗰個位置，叫我泊呢個位咁樣。咁當我落車開輪椅嘅時間，佢問我我使唔使幫你入標啊咁樣？咁但係原來我哋傷殘人士咧係免費入標，係唔需要呢個動作。咁結果嗰個人咧係一個我諗30零歲一個中年男人咁樣啦嚇，咁係四肢健全。好多紋身喺度咁樣，拎住一件衫咁樣，發晒脾氣喺度大鬧。我想賺1、2蚊飲罐汽水都唔得，點知遇着一個跛嘅，遇一個傷殘嘅。咁嗰刻裡面，我聽到呢啲説話，其實我嗰刻好嬲嘅，亦都係好想去鬧返佢。但係自己細心一諗，望到佢一路向住我遠處咁樣行嘅背影，見到佢手腳健全。你睇呢個人做緊啲乜嘢？如果我自己坐輪椅又點呢？我自己好有目標，好有方向，我知道自己每一日要做啲乜嘢。咁我就覺得呢啲雖然我係肉體上面受困，咁但係如果真正困住你自己，咁其實你嘅心理或者你嘅思想，係直接比起我表面上嘅困境係更加之難受。咁而家其他人即係特別個睇法，你而家會唔會影響你咯？唔會啦，因為以前做運動員嘅係人哋覺得我好奇怪，點解呢個人咁沉迷一樣嘢？因為我試過係同一班運動員裡面，即係大家都係一個 team member。但係我係零舍投入嘅，我練完攀石之後，我自己都仲要喺度做好多 sit up 做好多 push up 做到冇晒力，跟住先走。咁成個場係冷清清，得返我自己一個喺度。我已經怪咗人哋用一啲奇異嘅眼光望我。我知道我自己係有一個好清晰嘅目標，我會好叫做全心全力去追去做。咁結果我就完成咗人哋覺得冇可能嘅夢想，我做到亞洲冠軍，攞到世界排名。我亦都係寫咗一個我自己一個歷史咁樣啦嚇，咁亦都喺香港攀石界留下一個好光輝嘅一頁。你唔好理人哋點睇，你最緊要知道自己做緊乜嘢係最緊要。人生係屬於每一個人，每一個人都可以唔同。我覺得你 advice 真係好好，即係唔好聽外邊嗰啲人嘅諗法或者睇法。但係我想問入邊即係你 inner circle 啦，即係之前講你。意外嗰陣時候，你太太有個7個月個 BB 啦，咁對你自己同家人即係一啲都唔容易啦。即係呢個時候咧，你係點樣去過埋呢啲時間？即係 to get over this time。受傷之後，我諗最擔心我嘅其實係我太太啦，因為佢都好了解我，知道我係一個咩人。
亦都知道我係真係乜都冇晒。除咗錢銀上面，我嘅事業，我最叻嘅一樣嘢，甚至乎行都行唔到，佢知道我係好難接受。咁但係佢都冇乜喺我面前喊過啦，咁我又唔敢喺佢面前去講我失去咗幾多，我有幾多唔開心啦。即係佢都好堅強，比我想象之中堅強啊。咁跟住直至到我仔出世之後，亦都冇諗過坐喺輪椅上面做一個爹哋係點樣嘅咧？要應付啲乜嘢咧？咁結果係一路咁樣慢慢去到摸索啦。咁起初我同佢講話，我可以應付到自己用個 wheelchair 點樣喺個社會上面生活。咁佢係擔心我嘅，因為覺得我乜都要做得好快，做得好有效率，甚至乎康復都好，要康復得好快。佢以為我係逞強嘅。咁起初我就話唔係嘅，我定咗啲目標，我依家我就係要康復。咁我又用翻以前啲方法，就係點樣將佢拆解10步。咁第一步我就要學習用個輪椅出街。咁如是者，我真係每一日我都出街嘅，頭嗰幾個月，即係我去洗傷口個線都未拆，我都要堅持自己出街去到推出去。咁我記得我屋企係同個車站都有段距離，要過一條天橋先至去到。過嗰個斜路上天橋嘅時間咧係特別之辛苦嘅，好多人都埋嚟，我使唔使幫你推上去？我係刻意拒絕佢哋嘅，因為我要透過呢啲日常生活嘅嘢，要證明俾我太太知我已經練好啦咁樣嚇。咁當然啦，我第一次出去嘅時間咧，我話我自己去覆診，自己去洗傷口，你喺車站等我啦，因為我太太當其時都係要休養嘅，我話我自己去啦。咁我記得係遇到一啲減速嗰啲路駁。咁正常你私家車過去你都要收慢㗎嘛。咁結果咧嗰刻裡面，我第一次衝嗰個路駁咧，我係 handle 唔到，我係跌咗喺度。咁經歷咗嗰次之後咧，我就翻去同啲治療師講：喂，你可唔可以即係早啲同我練個輪椅啊？我要練到好似人哋玩緊 BMX 花式單車咁樣，即係變咗係我要練呢啲動作。咁呢啲動作就唔係用嚟表演嘅，即係用嚟原來過嗰啲減速駁啊，或者過一兩個 step 咧就好有用嘅。咁係咁樣捉住啲治療師3點到5點，我就不停係咁喺個樓梯度跳來跳去，爬上去爬落去，爬上去爬落去。咁我結果1個星期都又練好啦。咁跟住咧，我又透過呢啲咁樣嘅日常生活例子，咁我就證明到我太太睇，亦都俾父母睇，咦，我好似已經學識咗點樣照顧自己咯。因為我記得我啱啱學坐輪椅，我唔識得點樣推輪椅噶嘛。咁我啱啱想攞個可樂同個蛋糕，想攞翻個病床度食。我第一次又好深刻，好似隻狗咁樣，用個口咬住。咁我咪可以2隻手推輪椅咯，咁樣。咁跟住後尾原來係有方法嘅。咁夾喺個大髀度，或者綁喺輪椅後面打個裂咁樣，咁就解決咗。一路係呢啲咁樣嘅生活細節，咁我就學識咗咁樣照顧自己，就令到佢哋唔再擔心我。咁跟住亦都係。例如話我想出書，我想再攀石，咁呢一樣嘢其實都掙扎咗好耐，因為我喺個攀石場上面，我留俾大家嘅印象係，佢好犀利，佢好叻咁樣。咁跟住我依家再冇咗隻腳去到翻去爬，咁佢哋都驚我受傷，或者都係驚我，喂，唔好夾硬嚟啦，你爬唔到係好正常嘅。冇人逼叫你翻去爬，你都唔使再比賽。咁我有咗呢個目標之後，咁我又同佢講呢一個攀石嘅過程，其實係自己生命中裡面嘅一個結啊！你要解開自己一個心結，你先至可以再邁向你自己將來嘅人生。我唔知道將來會變出啲乜嘢出嚟嘅，但係我就係知道呢一刻我必須要展望將來。跟住我就再去翻攀石啦。咁佢哋都好擔心我，雖然我睇到佢哋擔心。但我覺得我父母同我太太俾我嘅支持就係，佢唔會喺我口面前 say no。我覺得呢樣嘢係最緊要嘅。係啦，係，因為我哋好多中國嘅女性背後就係，你唔好做，你唔可以做，係啦，你唔好發呢個夢，係啦，唔好做就最好噶啦咁樣。咁但係我好開心嘅就係佢冇喺我面前 reject 我，但係亦都冇講同意嘅。咁喺我角度咧就係唔反對就係 OK 嘅啦，係啦咁樣。咁如是者，我第一次攀石又係咁樣啦。之後我去爬獅子山又係咁啦。佢哋知我每一日都好夜先翻屋企，去做好多嘅 training， 去做好多嘅練習咁樣。因為輪椅爬獅子山又係一樣好黐線嘅一樣嘢，因為全個世界都未有人做過㗎嘛。係啊，真係我都覺得
有啲黐線喎。係黐線嘅，係諗翻轉頭都有啲係黐線嘅。你可唔可以即係介紹下你出去爬獅子山係點樣咯？係啦。爬獅子山其實就好奇怪，因為我知道自己我嘅人離開咗輪椅，原來我可以再攀翻成，不過好辛苦啦嚇，即係得翻隻手，好似不停做緊兩體上升咁拉上去。咁我又試過一次自己揸車喺農場度望到獅子山，咁我就有個畫面突然間出現，如果個輪椅吊住喺個山度係點樣嘅咧？咁呢個畫面一出現咗，我就好深刻啦。我發夢又見到啦，咁亦都係幻想可唔可以做到呢樣嘢咧？咁跟住我就不停咁學習，試下帶住個輪椅去到攀爬又點樣啦？咁原來我學咗好多嘅高空拯救嘅繩索啦，咁啊一啲攀石嘅系統啦，再加埋我以前運動比賽嘅經驗啦，幾樣嘢夾雜埋一齊。咁我發現原來輪椅吊住喺空中係可以嘅，跟住就諗我點樣可以去爬山咧？咁結果咧，2016年嘅12月9號，自己正就係交通意外嘅5週年啦嚇。咁我記得凌晨嘅3、4點度啊，我應該喺手術室度做緊一個好大型嘅手術，係接近死亡嘅階段嘅。咁我就揀咗呢一日嘅2016年嘅5週年，自己同樣係交通意外嗰個夜晚。咁我就揾咗40人，係香港一啲好叻田徑啊、跑山界、越野界啲好叻嘅人咁樣，佢哋體能好好，佢哋又搬又抬又孭埋我個輪椅咁樣，由個山腳底度搬到我上去獅子山嘅山頭度。哇！咁啱啱上到個獅子頭度，我就坐住輪椅喺度，咁啊見到香港一個好靚嘅日出，接近6點零鐘咁樣。咁呢一樣嘢係好特別嘅嗰刻嘅感覺就係，哇！我諗都冇諗過，自己坐喺輪椅上面。5年之後可以再翻嚟獅子山嘅山上面啦，睇多個咁靚嘅日出，咁令到我覺得成個人生係，哇！原來仲有機會同埋希望㗎喎！你肯堅持，敢去夢想，敢去捱，敢去做，你就睇到人哋睇唔到嘅風景咁樣。上到個獅子頭度，我就游繩下降落去嗰個懸崖底，嗰度總高度接近100米。咁係由嗰刻開始，我就要靠自己連埋個輪椅，一路咁樣沿住一啲我用咗一啲繩索，再加啲 pulley 嘅 system，咁用一啲滑輪嘅系統，一路將自己拉上去。咁我記得每一下嘅動作係上升，因為我咁嘅高度咧，我上升就係咁多，咁大約我諗6 cm 度嘅啫，不停咁樣向上爬。咁嗰100米裏面咧就不停咁6 cm 咁樣，不停咁樣向上前進。咁成個過程我爬咗2個鐘頭40分鐘，咁中間又諗好多嘢啦，即係諗到以前識行識走點爬獅子山嘅啦咁呢5年坐低咗喺輪椅之後，自己一啲乜嘢嘅感受啊？乜嘢係獅子山精神咧？點解呢幾年香港發生咁多嘅事，咁多嘅爭拗，咁多唔同嘅聲音出嚟，香港又變成點咧？自己又變成點咧？咁跟住又再向上爬咁樣，咁結果真係爬到手襪又爛晒，隻手又生咗好多個水泡，隻鞋又磨到穿晒咁樣，咁跟住上到頂，係覺得我終於完成咗一個目標啦，亦都係解開咗自己一個心結啦嚇。咁成個過程係拍成咗一條紀錄片啦嚇，因為我好想做呢樣嘢，就係話俾大家知獅子山精神。其實係除咗口講出嚟，可以活現出嚟，因為成班人裡面就係包含晒嗰幾樣嘢。我哋要互助，我哋要團結，我哋要有堅持，我哋要有夢想，我哋要敢打拼，亦都要互助。咁因為成班人我唔係俾錢請翻嚟嘅，大家都係義工嚟嘅，好想幫我解開呢個心結之餘，亦都想留啲嘢俾我哋嘅下一代。獅子山精神就係咁樣噶啦。嗰刻裏面上咗山之後，我唔再介意自己係坐輪椅噶啦，即使餘生係可以行翻好得翻又好，或者真係坐輪椅都好，係最緊要每一日都要過得開心啦，同埋點樣可以再幫到更多嘅人咯。之後又完成咗一個電影，咁真係將呢個故事咁樣擺上大銀幕，令到更多人知道。咁你個仔有冇見過個片啊？梗係有啦，我個仔都有份拍嘅，因為當其時我爬獅子山嘅時候，我個仔應該係
5歲㗎，哇！係啊，咁佢係有份出鏡，因因為我哋冇對白冇劇本嘅，咁我哋一路做，咁一路記錄低咁樣。咁佢見佢爸爸咁樣有咩感覺啊？佢因為當其時其實都好細個，5歲，佢唔知道我做緊啲乜嘢嚇，亦都係唔知道我識行識走，我比賽好犀利，我好勁咁樣。我冇佢喺佢面前我講呢啲嘢，但係佢有時睇到我一啲訪問，或者睇到我啲報道，或者我去一啲其他嘅團體做一啲 sharing 嘅動作，佢知道呢個爹哋唔係普通人嚟嘅，佢好犀利，佢係亞洲冠軍，係好叻嘅咁樣。咁佢會問我，爹哋你幾時好返？你可唔可以同我喺公園度玩？你可唔可以同我踢波？咁喺嗰刻裏面，我自己心裏面係酸一酸嘅。我唔識得點答佢，因為我唔想呃佢。因為喺醫學嘅層面上面，我99% 都冇可能好得返。咁呢啲我覺得係留喺我人生裏面做爹哋嘅一啲遺憾啦嚇。咁我諗好多小朋友都中意爹哋抱住佢轉圈飛咁樣。咁我呢啲做唔到啦啊！我就同佢講，我係俾車撞到，傷到神經線，我冇可能行得返㗎啦。咁但係唔緊要嘅，我坐喺輪椅上面都有好多嘢玩，可以好多嘢做嘅咁樣。唯有係咁樣去到話俾佢知啦嚇。一路我都教育佢嘅就係唔好因為有一個咁樣嘅爹哋而自卑咯。咁所以我嗰5年裏面，我都好堅強咁樣去做好自己嘅就係我唔好介意自己先。咁我先至可令到周邊嘅人都唔好介意我係坐輪椅咁樣。咁結果我係成功做到咗。咁所以我屋企人甚至我啲朋友都唔記得咗我係坐輪椅嘅其實。咁我哋啱啱講埋即係你爬咗獅子山啦。咁你下一步咧，你有冇第二啲夢想或者目標想accomplish 下？獅子山其實比我想象中係順利嘅。因為真係一次過爬到啦，咁跟住爬完之後，我都其實都有個心，就係我要揾再更高嘅地方去到爬啦。咁如果係短線嘅時間，我好希望係喺今年之前啦，咁喺香港一個摩天大廈度再向上攀爬啦。咁個高度一定係高過獅子山嘅啦。咁如果係長線，可能呢2年嘅目標就係。我可能去到外國，可能係 Big Wall 咁樣 over 1000米嘅山，咁可能我就會再連埋個輪椅去爬，咁可能我要爬1個月咁樣都唔奇嘅。哇！咁呢個係長線嘅目標，就係再揾更高嘅地方或者更高嘅山去到爬。我都好希望呢一個 message 可以俾更多人知道，我唔再係以前運動員咁樣，我為咗自己嘅獎牌，為咗我嘅獎學金，為咗我嘅 sponsor， 我去再爬。我依家係可以 remind 更多人，或者再俾更多人知道，你可唔可以揾翻你自己，去做翻你自己咧？咁呢個係我真正想爬嘅目的咯。咁嗰啲目標越嚟越困難嘅話，咁你會唔會自己嗰啲 training 啊、做 gym 啊，會唔會要？係啊，因為自己都年紀越嚟越大，體能退化亦都係退得比我想象中快嘅。咁但係自己嘅挑戰又越嚟越高，又越嚟越難咯。除咗要揾更多嘅人幫手，反而依家就要再更加注重自己嘅生活細節啦。我就開始即係知道自己仲有一啲目標已經嚟緊嘅啦，要做嘅啦。咁我就可能開始有學習下素食啊，學習下斷食啊。依家有時我其實就一日食一餐，唔食夜晚咁樣。做好多唔同嘅運動去維持自己嗰個心肺量咯，去游水啊咁樣都有。哇，非常之好。咁我想即係問個問題咧，我哋而家香港即係唔係講香港啦，全世界嘅即係好多人會經過好多困難啦。咁你有冇 tips 俾大家點去面對嗰啲轉變同埋嗰啲未知嗰啲困難啊？活在當下咯。過去我哋改變唔到，將來都唔知發生咩事。咁但係喺呢一刻呢個 moment，你可唔可以做一啲嘢係自己控制到嘅咧？即係例如我依家問你，你會唔會覺得100分滿分，你已經做到100分？我諗冇人會答嘅，可能會80分、70分、60分。咁剩翻嗰20-30分，你可唔可以自己做好咗先咧？唔會埋怨同埋唔會思考人哋點解唔幫我，反而諗下自己有啲乜嘢嘅不足。
即係例如我可能係想完成一個電影嘅，咁跟住你就要諗下，我起初完成個電影嘅時間，我係要寫劇本，跟住揾投資者，再揾導演，再揾演員咁樣一步一步咁樣去到做。咁人哋唔投資落你度，咁係有原因喎。咁可能覺得你個故仔唔夠好，或者咁咪再改。咁如是者，我就堅持咗有4年嘅時間，直至到第5年，我先至揾到呢個投資者開拍呢個電影。咁中間就梗係俾人 reject 咗好多次啦，亦都俾人笑過好多次啦咁樣。咁但係5年之後我完成咗啦，咁今日咪做到一啲人哋做唔到嘅嘢咯。唔好理外面嘅環境因素或者轉變係點樣，最緊要係做好你自己。非常之好，即係控制你可以控制啲嘢。係啊，冇錯。Wow, okay, that's amazing.